我而家係俾人，地鐵嗰啲人打，我哋呢個唔會算，我哋福建寫住嘅。不過我哋暫時一班福建人啦，咁可唔去完啲飲宴飲多咗啦，跟住就買飛。喺買飛嘅時候，可能唔係太識買飛定乜嘢咧，咁咧就有啲職員啊，啲人喺度同佢講話，要咁樣唔買得定咁樣先。八達通又唔知一個人定係唔知點樣，跟住講一輪之後咧，可能就係另外嗰個間小貪嗰個男人咧同佢打嗰個咧，就係可能唔知講咗句咩説話，跟住咧佢就開始就想打佢。因為我當場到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喺度打緊㗎啦，咁所以我就唔知佢係咪職員，成班福建人都話職員嚟嘅，幫住佢唔知點樣，跟住喺度打，跟住就打冇份，即係間唔中喺度傾緊電話，有個藍色衫嘅人咧就再有個職員瞓低咗嘅，就係另外嗰個藍色着嗰個風褸嗰個人咧就打，即係再喺後面執死雞打佢咯。